大家好，我搭咗差唔多14個鐘左右咧，就嚟咗荷蘭，嚟到阿姆斯特丹。因為我時間淨係得24個鐘，所以我都唔講咁多啦。Let's go！咁我轉眼間就嚟到今日嘅行程第一站，就係嚟到我最愛嘅 Miffy 嘅家鄉，就係 Utrecht。呢個地方就係 Miffy 出生嘅地方。嚟到呢個位咧，見到 Miffy 嘅身影。我今日咧仲會去佢嘅博物館，同埋全球唯一一盞 Miffy 紅綠燈都係喺呢度㗎。哇！連嗰度都有個 Miffy 燈。嚟到荷蘭食嘅第一餐就係麥當勞早餐。如果喺呢度搭車嘅話，其實你可以用 Visa 咧直接拍卡就可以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就買咗呢張 One Day Pass， 因為呢一張 One Day Pass 咧，你係可以無限次咁樣去搭一日嘅。佢嘅價錢就係51蚊歐羅，都 OK 嘅，你可以無限咁樣搭。我身後就係嚟到荷蘭必定要嚟嘅 Miffy 專門店。跟住佢裏邊而家咧勁多嗰啲聖誕嘅款，你睇下有聖誕 Miffy 啊，同埋我想講呢度真係好寧靜，呢條街唔會話好多人。呢度有超多 Miffy， 有 Miffy 公仔，仲有啲 Miffy 標配鬱金香。佢呢一隻嘅話咧都唔係好貴咯，種類超多。而家就喺酒店樓下嘅一個巴士站，跟住我想講呢，而家係0度超凍，呢度嘅凍呢又係好似英國咁，係好寒凍嘅，即係吹埋嚟塊面都會覺得痛。同埋我想講呢度啲人真係好高大，好高。呢度就係 Miffy 嘅博物館，不過咧佢話已經冇晒飛啦，啲飛賣晒，仲要係呢個星期嘅飛都賣晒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好似話入邊都係好小朋友 feel 嘅展覽，同埋都可以過對面有 Souvenir Shop 嗰度買嘢。呢度仲有個 Miffy 聖誕樹，同埋呢度都有好多 Miffy 嘅公仔，好靚嘅磁石。呢個係6.95一個。如果大家要去呢個博物館咧，可能就要預早上網買，因為現場咧就冇晒飛啦。而家就到咗梵高博物館，同埋大家要留意，如果你嚟梵高博物館咧，一定要提前喺網上買飛啊！咁我今次就喺 Klook 嗰度買嘅。如果你諗住 walk in 嚟咧，就好大機會都買唔到飛㗎。同埋大家要留意翻咧，入邊係唔可以拍片㗎，但係就可以影相，唔可以用閃光燈。咁咧，聽講呢一個梵高博物館咧，梵高最多真跡嘅博物館嚟。跟住頭先就睇完梵高個博物館，其實裏邊真係好值得睇啊！將梵高畢生嘅嘢都寫晒喺入邊，同埋裏邊仲有導航啦，你可以借嚟用。同埋佢裏邊咧真係有好多嘢買咗一大袋啊！同埋呢個環保袋，大家估下幾錢？超平啊！1蚊歐元咋，真係都係唔使10蚊港紙一個，裏邊咁樣噶。裏邊仲有好多 Miffy 嘅 crossover， 超得意啊！佢係着住梵高幅畫噶。佢呢一隻大嘅話咧就係29蚊，而細呢隻咧就係12蚊歐元。
轉眼間咧就嚟到荷蘭嘅紅燈區啦。咁其實荷蘭嘅紅燈區咧係呢度合法嘅尋歡之地，所以咧我今日都要化身為歡喜姐。同埋咧，因為呢度入夜咧，紅燈區係唔俾拍攝噶，所以咧我陣入完去就話俾大家睇係點樣啦。就去完紅燈區啦，咁我覺得紅燈區咧入邊其實好大，入邊係四方八面都係紅燈區，同埋我覺得好有趣係，即係男男女女、老老嫩嫩都會喺嗰度經過，即係好似已經變咗做一個旅遊景點咁樣咯。喺嗰個過程裏邊，我都真係見到有人尋完款出嚟。跟住其實我想講咧，佢裏邊係全部都係一啲落地嘅透明玻璃，咁佢有啲咧就係落咗窗簾嘅，有啲就冇落。落咗窗簾嗰啲咧就應該係有工作中，跟住之後你係見到佢哋全部都係一身嘅裝扮，都係好性感、好 sexy， 跟住佢哋就會喺個窗嗰度望住你咯。轉眼間咧就嚟到食嘢啦，今日就食韓國嘢，但係呢間韓國餐廳好特別喎，佢就位於喺紅燈區入邊。如果咧你係望住出邊嘅話，佢對面就係望住個櫥窗，你可以一邊食一邊望住。大家如果真係想嚟食嘅話咧，可以係預早預約咯，因為都好 full 咯，好多人食。而家先係大概6點半已經好 full 啦，同埋佢種類都好多啦，又有泡菜湯飯啊，有炸醬麵、部隊鍋，有拉麵。跟住我就嗌咗個韓式泡菜海鮮湯飯，好正。但係呢個真係有少少辣咯，個豆腐超級滑啊！所以如果大家嚟紅燈區，都好推介大家嚟。我身後就係一間 coffee shop， 其實呢度嘅 coffee shop 咧唔係咖啡店啊，係大麻店。大麻店就叫 coffee shop。喺荷蘭嘅咖啡店咧個名就叫 cafe， 但係因為喺荷蘭咧食大麻係合法嘅。如果你想飲咖啡，就千祈唔好去錯地方。咁今日就已經嚟到 day 2， 咁其實咧而家你見出邊好似漆黑一片咁樣咧，其實你估下幾點？而家其實已經係朝頭早7:16，但係出邊係黑色，即係好似係凌晨咁樣啊，個人都冇啊。同埋因為加上荷蘭冬天，佢嘅日照時間比較短，即係可能係要成朝頭早8點先天光，跟住晏晝3點咧就已經天黑啦。會。咁呢度就係我喺阿姆斯特丹住嘅 B&B， 咁同大家好簡單嘅 room tour 下啦。首先嚟到呢度咧要行3層樓梯，然後先再嚟到屋企入邊呢一條樓梯。咁我就上去先。一上到嚟呢邊就係廁所，呢邊咧就係間房啦。咁呢邊就有個廚房，咁其實佢所有嘢都已經有晒，煲啊都有嘅，煲水嘅。跟住呢間屋咧，最特別嘅地方係佢樓上係有天台㗎，跟住大家上樓梯都要小心喎。咁呢間 B&B 咧住1晚嘅價錢大概就係1400蚊港紙1晚。咁佢嘅優點就係咧，佢好近火車站啦，佢只需要搭一個站咧就到咗阿姆斯特丹嘅中央車站。咁佢唯一嘅缺點就係咧，佢條樓梯真係太高太窄啦，行嗰陣係要非常之小心。如果你係有老人家喺度咧，真係唔係咁推介大家租呢間 B&B， 因為你仲要諗下，你係要攞住個篋上嚟，仲要攞翻落去。咁今日係會載咗個 one day tour 去睇風車 Klook 嗰個報嘅，詳細價錢咧就會擺翻喺下邊個 info box 嗰度咧，大家可以揾翻條 link。同埋大家要留意咧，呢度啲早餐店咧都好晏先開，即係好似我身後呢一間餐廳，其實佢都要朝頭早12點先開門，跟住佢個 bagel 都好大個，同埋都幾好食，好新鮮。而家就落咗車去第一個景點就係芝士，我覺得呢個團起碼有40-50人。
頭先個導遊就話咧，其實荷蘭以前係一個水嘅城市，係一個低海拔嘅地方，所以咧佢呢度係有好多水壩。有條好靚嘅河喺我後邊，呢度有好多芝士店咯，睇下全部都係賣芝士。而家就喺一個牛嘅農場裏邊，咁呢隻牛咧就準備緊佢會揸奶。咁啊好多隻牛可以摸下佢。跟住呢個位咧就有超多芝士可以買。頭先我就已經食完個晏晝，其實個魚就偏鹹咗少少，但係都唔錯嘅，其實都幾好，都幾抵咯。佢呢一個係包埋佢個 lunch， 跟住之後咧就買啲 souvenir 嘅嘢，買啲磁石貼，唔使20蚊一個啊，仲買咗明信片添。咁而家咧就搭呢架船去對面嗰個島，但係一陣咧我都唔會坐啲露天嘅位噶啦，我都會坐入邊，因為真係好凍，令到真係。而家就已經上咗架船啦，都好多位坐嘅其實。跟住之後咧，其實佢仲有好多嘢飲，有好多嘢食可以嗌，有佢好 signature嘅蘋果批同埋佢個鬆餅都可以喺架船上面嗌。而家就已經開咗船啦，後邊就係一望無際嘅大海。而家就到咗荷蘭最出名嘅風車村，跟住呢度超多人，同埋佢呢個位咧，其實係唔止一個風車噶喎，佢係有好多個風車喺度，仲有啲博物館可以睇添。跟住呢度後邊全部都係風車，跟住我後邊就係呢度最大嘅風車啦。不過其實呢個團咧有少少趕咯，因為其實佢而家擺我哋喺度差唔多都唔夠1個鐘。同大家分享下，咁其實喺荷蘭咧，大部分人都識講英文，但其實如果你同佢哋講少少荷蘭文咧，佢哋都會好開心㗎。同埋荷蘭嘅單車係多過人㗎，所以單車對於荷蘭人嚟講咧係一個必需品。搭咗一程車翻嚟咧，大概就係差唔多都要30蚊港紙一程啊，真係超貴。同埋要留意荷蘭嘅洗手間咧係要俾錢嘅。